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好快咧，我哋就迎接2026年嘅丙午流年運程啦。咁出年咧係丙午年咧，丙午咧天干為火，地支為午火，咁所以咧佢立音咧就係為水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天火同盟，咁所以咧就火辣辣啦，哇！成個太陽咁大，熱到嘆嘆要。然後喺個地火度更係火啦，因為午黃都係火，得唔得？因為咧呢個午咧就代表5月嘅午火，哇！真係咧就係烈焰嘅火，火強勢，所以咧就叫做紅陽之劫啦。咁紅陽之劫咧佢係馬嚟噶嘛，馬咧呢個赤馬，咁赤馬咧我就比喻佢就赤兔之馬啦。咁啊赤兔之馬，你騎得威唔威啊？嗱，你騎上個馬背度。一定要完成你嘅里程，咁咪以前 OK 咯，係嘛？記得啊，唔好俾佢拋落嚟啊，唔好隻馬跌落嚟啊！如果跌落嚟，弊家伙啦！12個生肖都記住我講，要騎上隻赤兔之馬，奔跑足一年，咁你運氣係 very good 咯。跌落嚟啊，咁你運氣係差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命犯太歲嘅咧，馬仔就係本命年太歲，就係無禮之刑，直年太歲。然後沖太歲就係老鼠，有冇你份啊？其次就係話害太歲係咩啊？就係牛啦，牛就害太歲喎，知唔知啊？害咗啲雞毛鴨血啊！然後咧到個兔仔喎，嗱兔仔就係犯太歲噶喎，兔仔咧喺今年咧佢就命犯太歲，佢就係叫做破太歲啦。嗱做咩都好，新放眼就破壞你，明唔明白？所以咧呢4個生肖都命犯太歲。子午丑卯都係命犯太歲，所以唔緊要，12個生肖都要小心啲，騎住隻赤兔馬跑晒你今年2026年嘅里程碑，好嘛？好，記得睇睇我12生肖嘅流程，下回分解，拜拜。